重要嘅人物，所以我哋俾一個至高無上嘅榮耀俾佢哋嘅黃阿姐啦。黃阿姐來源係咁樣嘅，多謝黃阿姐。我哋都唱隻歌啦。好啦，我哋講翻啲正經啲嘅啦。好啦，歌俾你聽喎。各位同學，我相信我哋呢一個聚會會今晚搞一次就完啦。我哋亦都希望以後每一年咁樣延續落去。咁我哋三個咧經過一年好辛苦，但係今晚咁成功，見到咁多同學參加，我哋都好開心。咁跟住咧，我哋咧就可能快要卸任啦，咁但係唔緊要，我又幫你揾咗3個願意做嘢嘅人出嚟，佢係為下一屆嘅努力，亦都可以講就係下一屆嘅主席啦。我哋其實喺之前我哋喺籌組嘅時間咧，我哋都睇得到一啲人才，因為當我哋所籌組嘅時間咧，發覺恩光真係好多嘅人才輩出。喺短短嘅時間咧，我哋已經係選擇咗係下一屆嘅負責籌委嘅人選。咁我哋都想佢哋同大家一齊見面，我哋請佢哋司儀請佢哋出場。係啦，咁我哋咧就請下一屆籌委嘅3位代表出嚟，有請凌國良同學、黃婉儀同學、譚建發同學。雖然就係收咗一個咁沉重嘅責任啦，係咪？經過今屆嘅學長佢哋嘅努力啊，同埋佢哋嘅經驗咧，我諗我哋下次再搞嘅時候咧，就會比較容易好多㗎啦。咁就經過正話我哋一輪嘅同學嗰個投票咧，就決定究竟係2年1次，抑或係1年1次咁舉辦我哋嘅校友聚會咧，咁樣得出個結論就係話，大部分嘅同學咧都係決定係1年搞1次，所以嚟講，我哋希望下次我哋搞嘅時候咧，就得到更多同學嘅支持，尤其是有啲同學係今次唔能夠抽空時間出席啊，或者某些原因，又或者就係話揾唔到佢哋㗎。咁我哋希望咧，就下屆嘅我哋再辦嘅時候咧，各界嘅同學咧喺仲有1年嘅時間咧，佢係可以幫手再繼續等我哋下次再搞嘅時候咧，揾個更大嘅場地更多人參加呢個聚會。希望各位繼續支持嘅。其實今次搞得咁好咧，我哋真係好大壓力。你究竟出年會唔會再嚟咧？唔好開空頭支票喎，收咗錢先啊！不如講笑啫，唔係認真嘅。咁希望咧，大家咧都能夠盡力咧，係帶你嘅兄弟姊妹，帶你嘅親戚朋友係讀恩光嘅，帶佢嚟。頭先咧，我坐喺澤老師身邊，我聽到一樣嘢咧，我覺得好開心。原來澤老師咧係我女嘅師姐喎，佢嘅老友咧係我女嘅校長，我女好敬佩佢嘅校長。校長個老公係邊個咧？原來係我哋校友嚟嘅，係咪好開心啊？嗱，好多嘢咧，我哋係唔知嘅。可能你嘅朋友嘅朋友、朋友嘅親戚、朋友嘅老公或者佢太太，可能都係讀恩光嘅。你放膽去問下佢哋有冇人讀恩光嘅，自己嘅兄弟姊妹提議下佢哋，喂，一齊嚟啊！食餐飯啫，唔好玩，食餐飯就走咯，係嘛？希望大家去支持啦。我哋咧諗住下一年咧都係10月搞嘅，係咁上下嘅。咁咧希望好多人嚟啊嚇！希望個盡力幫手啦。
叫啲兄弟姊妹啊，或者親戚朋友啊，好唔好？好。大家興唔興奮啊？俾啲掌聲大家。各位，因為時間嘅關係咧，我哋暫時咧，我哋想喺呢度咧就先將呢個我哋今日咧百忙之中出席呢一個音樂小學嘅2011年度嘅校友聯歡大會。咁我哋咧就喺呢度咧先正式結束咗我哋呢一個司儀嘅程序之後咧，我哋就交俾我哋會有校友同學咧就帶領我哋唱一首歌嘅。咁之後咧，我哋仲會有影集體相，所以你哋大家請留翻喺你個座位裏邊。好，我哋將呢個時間交俾下一位同學啦。我哋以下同大家唱首歌叫《愛是不保留》。如果識唱嘅，我想同大家一齊唱呢首歌。今日別離共你。
影兩張試下。俾大家都會知道啦，驚一陣一影完咧就個個散晒，因為咧我哋將會製作一個 DVD 咧，係包括頭先睇嘅影片同埋今晚製作嘅花絮。咁每一個今晚參會嘅同學們或者老師們、嘉賓們咧，都會有一隻嘅。咁我哋都預留咗咧，會有啲喺外國今晚或者係今晚翻唔到，或者係漏咗就話佢補翻去啦，如果蝕底㗎啦，冇㗎啦嚇。